而家你哋鏡，我哋係學呢個 lens 即係你哋學有分兩種，一個係 concave， 一個 convex。convex 就係凸透 ，lens 即係透鏡咯。咁樣分兩種，凹透。凹頭係發散嘅，呢個係匯聚嘅就得，你記呢個得啦。凹係點啊？一邊凹都叫凹㗎，一邊凹都叫凹㗎，呢啲都叫凹嘅。凸都係啦，一邊凸都係啦，但係通常好少啦，通常都係呢隻㗎啦。好啦，跟住你哋要學就係畫呢啲。F 叫焦佢，知啊？你哋都有啊？咩？兩倍嘅就兩倍焦佢。你話加一點係咩意思？點就係鏡嘅後出光嗰度，呢邊出光，咁呢邊加一點，得唔得？有學啊？中間呢點叫 C， OK， 呢個叫光深，知呢個基本嘢得㗎啦，跟到啊？跟住你要背，唔好話背，你要識畫，識畫點畫？呢個我哋要記得好清楚嘅喎，點畫嘅喎，要記得好清楚。而家呢個凹透鏡，梁思琪，凹透鏡係發，凹透鏡係發散定係匯聚？記唔記得啊？凹透鏡係發散定匯聚啊？凹透啊，發散。好啦，咁所以發散啊嘛，你記住啊嘛。如果佢係平衡咁入，因為佢哋係散開噶嘛，咁所以我哋用呢一度做標準啦。佢一定係會咁樣發散開嘅。呢度識啊？咁如果凸透咧？佢係匯聚啊嘛，所以佢會穿過 F， 穿呢邊就得。難讀係咩咧？係凸透鏡，凸透鏡多唔同嘅玩法嘅，你要睇一個物件究竟擺喺邊，有唔同嘅玩法。
好直接俾呢個圖睇啦。份嘢邊個㗎？你㗎？你嘅。我寫唔寫得嘢㗎？好啦，呢一個分別有1、2、3、4、5、6，有6種可能性。聰哥，佢就係啱啱黃竹坑翻嚟嗰個。幾錢啊？咁傻仔咯，你記住呢個教訓啦，唔好再俾人呃啦，100蚊都坐。好啦 ，U 係乜嘢啊？物體本身個物體同個鏡嘅距離，呢個係無限。如果係無限，佢會點做？唉，教漏咗呢個，就係呢個記住喎。如果穿過個心咧，就係直行嘅啲嘢，得唔得？穿過心係直行。翻呢度。如果係無限嘅係點？你就係假設啦，有一個遠嘅地方穿過 F， 有冇聽㗎？跟住咧打橫行，呢個穿落嚟，匯聚個位，亦都係會喺 F 呢度嘅。咁你關鍵係記咩咧？呢個係 image 係咩？個像啊嘛 ，image 係得唔得？呢個係咩啊？無限遠嘅實體。穿心穿 F 變平衡，或者倒翻轉個畫法都得嘅。呢個我唔畫啦，費事影響你。咁樣佢落嚟嘅話嘅 image 係會咩啊？喺 F 呢度。你要背個特性，特性有乜嘢 ？I 字頭呢個解咩啊？唔係啊嘛，倒轉嘅。Real 咧，真嘅像。D 字頭呢個係咩啊？縮小，縮小得唔得？聽唔聽明你哋？聽得明嘛？我想問阿楊希柏點睇一個像係縮小定放大？點睇一個像？呢個像嘅 image 係縮小定放大？你唔知㗎？點睇啊？彭同學點睇啊？度呢度個高度就得㗎啦，度 image 個高度就得㗎啦，同嗰個實體個高度，明唔明白？高過佢就係放大，細過佢就係縮細。會你份嘢攞嚟俾我，我睇下你考乜？你份嘢攞嚟俾我睇下你考乜？喂，哇！你呢份靚好多。嗱，呢度再示範一次啦，見唔見到遠嘅地方啊嘛？你會穿過 C 啊嘛，跟住呢個斜入穿過 F， 穿過 F 出嚟，自然就會平衡㗎啦。記住啊！所有光線穿過 F 出嚟就會平衡，如果佢平衡入去咧，就會穿過 F， 得唔得？跟住佢咁樣出嚟，呢個就係個像 ，I 就係叫個像。呢個像有咩特性？如果係極遠嘅地方嚟嘅，無限遠嘅地方啊，無限遠，就係真嘅像。
咩叫真嘅像？留意個像實體喺呢邊啊嘛，個像喺呢邊啊嘛。如果佢哋係兩邊嘅，個像唔喺個實體嗰邊，喺呢邊嘅，呢個叫真嘅像。如果個像喺呢邊咧，就叫呢一個啦 ，virtual 虛嘅像，都喺呢邊嘅，就叫虛嘅像。好啦，第二喺呢邊，但係實在假設呢個物體喺邊㗎？極遠嘅物體可能呢度啊嘛，佢過攞嚟，佢係變咗係底嘅，上下倒轉嘅，個箭嘴向下嘅，呢、個叫倒轉嘅像。咁所以我想問阿思琪姐，呢、一個係倒轉個像定係冇倒轉個像？嚇？聽唔到？倒轉。楊希柏呢個倒轉定冇倒轉？楊希柏呢個像有冇倒轉啊？嚇？佢做乜嘢？有冇倒轉啊？快啲啦！有啊，呢個係咪向上啊？呢個你望呢個啊？呢個係咪箭將向上啊？呢邊向下，嗰個像向下就叫倒轉，得唔得？呢個倒轉啊嘛。呢個咧，呢個冇像，個像係無限遠。呢個像咧，個像喺呢度喎，向上個都係喺呢條線上面嘅喎，所以呢個像就叫直立，佢就冇倒轉啦，得唔得？即係你像你要記住，考嚟考去就係你考你三個特性，真定係虛嘅。點睇真定虛？真嘅話就係同實際實物兩邊嘅，喺唔同兩邊。如果虛嘅話咧，就喺實物嗰邊。但係我腎係實嘅。跟住好啦，如果個箭嘴向下倒轉咗嘅，同個實物倒轉，實物喺呢度，實物喺條線上面，嗰個像喺下邊咧，向下咧。叫倒轉。如果一齊都係同一邊，都係條線上面係嘛？你睇呢度上面，呢個叫直立。跟唔跟我楊希柏？你有冇聽我講嘢㗎？定你冇啊？你明我講咩㗎嘛？你唔明就講啦，好嘛？你唔好喺度發圍，好明唔明？講嘢得唔得？明唔明？第三個。你要知嘅就係有冇縮細或者放大，咁點睇就係睇呢嚿嘅 size。呢度係無限遠嘅嘢，你梗係縮細啦。你可能睇得唔係咁清楚，呢個比較就好清楚啦。呢個係嘅實物嘅高度過咗嚟，明顯嗰個像係點啊？短咗嘅，所以佢都係縮小。呢個咧同樣大，咁多位仲問我坐邊你？咩坐我個位啊？你㗎？係咪你㗎？你唔好教錯啊！你坐。真係有位，真係。呢個係咩啊？放大喎！呢個像長過去就係放大。呢個咧個像喺邊啊？因為佢兩條變咗平行線，冇交流、冇交接、冇交接嘅。你逢親記住啊，冇交接就係無限遠㗎啦。另外呢個都係放大。好啦，所以我哋要背咁多個嚟做咩咧？留意啦，你發覺有個特性嘅，又無限遠，又無限遠，
去到大過兩個 F， 大過兩個 F 都係真嘅。嗱，我呢度想講樣嘢啊。如果你想成績好啲咧，理應呢6個你都要背咗㗎啦，因為 MC 會考，要背㗎。你背熟，即係你要好清楚哦。如果個實物無限遠，我即刻記得㗎啦。真嘅倒轉嘅縮細嘅，但係如果個實物遠過兩個 F， 都係真嘅倒轉嘅縮細嘅。如果啱啱兩個 F 咧，真嘅倒轉嘅一樣大，係啦啱，一樣大，要記嘅喎。點解你話記？坦白第一，希望你留意考試你已經時間有限，你唔好來仲喺度無端端喺度，好等我攞個格仔紙慢慢畫，你唔會噶嘛？唔係你咁樣好嘥時間，同埋你好容易畫錯。你背呢個我唔覺得咁難，你聽我講有個邏輯㗎，唔係亂呢個唔使死背㗎，有個邏輯㗎。你望下個邏輯係咩？理應總之就係越遠咧，我教簡單講，首先講真假先。不如咁講，唔好意思，我教方法記啊。我哋要記有6個情況，邊6個情況？無限遠，無限遠。第二，遠過兩個 F。第三，啱啱好係兩個 F。第四，兩個 F 同一個 F 中間。第五，啱啱好喺一個 F。第六，細過一個 F， 就係咁咯，冇啦嘛，因為得兩個標準啫嘛，係咪？兩個 F 同埋一個 F 就得呢兩個標準嘅啫嘛，無限遠，大過兩個 F， 啱啱好喺 2F，2F 同 1F 中間，1F 細過一個 F， 冇啦，就得6個可能性嘅啫，因為佢唔會啱啱擺塊鏡度啊嘛，所以你得6個可能性。OK， 楊希柏唔好瞓啦。想點啊？我而家講到咁仔細仲瞓，阿哥。我講咩頭先？唔好瞓前面嗰句咧。我教緊咩啊？楊希柏講啦，我教緊咩？你唔好激我把火，我真係唔想發脾氣。我講緊咩？嗱，我專登 cancel 堂中文，我教呢啲喎，你可唔可以認真啲？得唔得？得唔得？所以得6個可能性。好啦，跟住你留意個標準位喺邊，記個 2F 先。啱啱好嘅 2F 係會點咧？係會啱啱一樣嘅大細，啱啱一樣嘅大細，得唔得？跟住你留意啦，啱啱一樣嘅大細。而遠過 2F 嘅，留意嗱，呢個啱啱話得噶嘛？我呢個係啱啱一樣噶嘛？你以呢個做個標準，越遠嘅係會縮小嘅，越遠會縮小嘅，大過兩個啱啱好大過兩個 F 無限遠會縮小嘅。以兩個 F 做標準嘛，啱啱一樣大啊嘛。向近咧，一個 F 同兩個 F 中間咧，可以變放大。啱啱到 F special case， 聚焦唔到嘅，佢就冇咗個像嘅，冇像㗎。再縮近啲咧，就會變放大。繼續變更大、更放大。如果你哋有做實驗咧，你真係會發現一樣嘢係咩咧？你假設我而家就係呢個物件就係劉永瑞條茂利，咁我攞住我就攞住塊凸透鏡睇佢啦。咁我就跑去鴨脷洲咁遠，無限遠。咁我望佢咧，我得出嚟嘅影像啊，望佢嘅影像應該係縮細嘅，就係咁遠啊嘛，就係縮細嘅。跑得越近越近，跑到我呢塊鏡嘅 2F 都係縮細，但係冇咁細。跑到 2F 咧，同佢嘅大細係一樣大嘅。
咁塊鏡梗唔係咁大啦，即係可能就影到佢個鼻啦啊咁啦。再跑咧，再近啲放大啦，再跑會有一刻蒙咗嘅，再跑近啲放好大，再跑撞冧佢啦，放大條鏈，唔明我意思啊？佢成日食香口膠嘛？佢成日戴條條鏈咧？唔俾戴嗰條基佬鏈。手鏈嚟㗎，點擺裏面啊？你冇睇過嗰條手鏈咩？基情四射嗰條㗎。依家有得望啦。好啦。另外嚇，呢個聽得明啊嘛？所以我覺得唔需要死記嘅，係有個邏輯嘅。總之3樣嘢啊嘛，我先講大細。記住喺 EF 嘅係一樣大，遠過 EF 縮細，越近越大會放大，但係去到啱啱 F 呢個位係冇影像嘅 ，low image 嘅，冇得放大放細嘅，就得遠咯。好啦，講倒唔倒轉啦，講倒唔倒轉係點咧？仲易記，全部都倒轉，去到幾時唔倒轉？近過 F， 近過 F 先唔倒轉，見唔見到？倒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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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到呢度冇影像，直啦。真假又係好易記，同倒轉係一樣嘅。真，倒轉就真，睇唔到。假。易記啊！你問我係一定要記嘅，因為咧，萬一一出 MC 一出填充，唔應該再攞圖嚟畫。好啊。明唔明我講乜？跟唔跟到？咁而家可唔可以即刻背俾我？可以噶嘛？好，咁我唔講住。繼續講，凹透鏡好易記，凹透鏡就係咩啊？所有嘅 image 永遠都係咩啊？倒轉虛嘅、直立嘅、縮小嘅。虛嘅、直立嘅、縮小嘅，所以你每次如果佢要你畫圖，其實我覺得咧呢一個咧難唔係背嗰啲嘢，嗰啲嘢好少嘢啫。難係畫圖，你要畫得靚嘅、標準嘅。如果凹透鏡咧？永遠係咩啊？我當考你啦！而家呢度有個像，你喺未畫嘅時候，你一定要確保你嘅像喺邊度？喺呢邊。喺呢邊，因為像係虛㗎嘛。而個像咧要喺上邊嘅，要直立嘅。仲要咧近啲嘅，嗱我希望你哋知㗎，近啲就係縮細㗎，知㗎？近啲就縮細，遠啲就放大，近啲就縮細，係縮小。唔好瞓覺啦，跳樓梯好嗎？即係咧，你畫個 I 啊，個 image 啊，你咪背咗啲縮唔縮細嗰啲嘢嘅，即係縮細除咗個高。佢個高會縮小之外，佢個距離係會近啲嘅，明唔明我講咩？通常細嘅就係近啲嘅，遠放大咧會遠啲嘅，明唔明我講咩？明講啊？好啦，好似所以呢啲就係咁話啦。你好似呢一題點畫啊？講過啊嘛，佢係咩啊？哦，你畫呢個嘛係啦，呢個係 concave 嘛，所以佢係
向上放射，呢度放射，跟住向後揾翻個 image， 因為個像一定喺後邊嘅，跟唔跟到我講嘢？跟到啊嘛，好啦，所以你可能要計放大率嘅，放大率係咩啊？虛嘅，唔係sorry，個像除以10啊，出嚟個影個像除以10啊，除以10啊。好啦，第一題 A， 傳俾前面。嗱，我第一題咧就係頭先我話要你哋背嘅嘢啦。望翻第一題，第一題講咩啊？要你決定以下嗱，有個實物啦，你見到擺塊鏡後邊會點啦？請問你話俾我聽，佢用咗咩鏡？凸透鏡定凹透鏡？個 image 有咩特性？要教嘅喎。聽啦，聽埋啦，你哋教快啲。教埋啦，聽埋啦，好嘛？好嘛？我好難跟足大家嘅 ，OK。同埋我而家都係提早幫大家溫，你都知你哋學校啲老師幾高水平㗎啦，鑊臨考先教完，甚至未教完，我點等啊？我照教㗎啦，好嘛？好啦，而家你聽住咯喎，我哋再背翻一次頭先我講嘢啊，記入腦啊。concave 凹透鏡，凹透鏡係得呢3個特性，凸透咯，凹透係 concave， 凸透係 convex， 所以好煩啊！香港有中文有英文係咩？好啦，我想問張貝文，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呢3個分別用咩鏡？第一個係 convex， 啱。點解呢個係用 convex 凸透鏡？可唔可以話我知點解？佢有一樣嘢一睇就知㗎啦，就知佢係用凸透鏡嘅，唔係凹透鏡。點解？第一，佢係凸透。點解凸透？雖然你講多次啊，你望下嗱，呢個頭喎，跟住呢度又有個頭出嚟喎。你睇佢係縮細定放大？縮細，所以
呢個係不如我咁講啦，我哋睇呢啲你要先睇佢有咩特性啊嘛。佢係縮小嘅，你見到個鏡係縮小嘅，但係佢咧又直嘅喎。咁我哋要用腦諗啦，喺凸透鏡有冇直嘅時候 ？convex 有冇直嘅時候？有，幾時？擺喺邊嘅時候 ？Very good， 細個 F 啊嘛，短過 F 嘅時候，佢係直嘅，佢係虛嘅，佢係放大嘅。但係呢個係縮小喎，咁所以縮小應該係咩啊？應該係凹透鏡，虛嘅、直嘅、縮小嘅。凹透。好啦，呢一個有咩特性啊？呢一個你答喎，有邊3個特性？我真虛我哋唔知，縮小直立定倒轉放大你知噶嘛？縮小定放大呢個？呢個縮小咯。呢個咧，但係佢係倒轉嘅喎。我一睇就知啦。咁呢個係咩鏡？sorry 啊 ，convex 凸透。點解？因為凹透只會係直立，明唔明白？凹透只會係直立。你見到一係倒轉咧，就已經知道一定係凸透鏡啦，得唔得？呢個咧，呢個係放大嘅喎。呢個咧係直立嘅。好啦，你一望放大，我已經知道彭同學呢個係咩鏡 ？convex， 因為 concave 先會只會縮細，佢一放大我就知道係 convex， 明唔明白啊？所以我講點解要背？點解要背嗰啲特性啊？冇得畫圖㗎啦，呢啲你明我講咩嘛？你就一睇我已經識分㗎啦 ，get 到嘛？唔好理你嗰啲學校老師白痴佢哋，你總之就係一定要背咗先。個背唔難背啊，我再講多次啊。因為 concave 係虛嘅、直立嘅、縮小嘅，佢得一樣嘅啫。另外嗰邊就好易記嘅，就係一過咗 F 係冇 image， 一過 F 近啲 F 啲嘢就唔同，就變咗虛直放大。其他咧都係實像倒轉，得唔得？跟住係縮小，越遠就縮小。好啦，既然而家畫呢個啦喎，留意喎 convex， 我要識睇啊 convex 先，跟住咧 F 係10 cm， 即係 F 喺邊啊？一格係5喎 ，F 係10。咁點畫咧？留意呢嘢穿個 F， 穿個 F， 跟住有一條係咩啊？穿過中間 C 呢個位嘅，穿過中間 C 呢個位嘅。好，大概呢個位，我畫得衰啊，唔好意思，大概呢個位。
其實畫兩條得嘅，是但畫邊兩條都得。記住啊，要畫箭嘴。好啦，我哋要鍛鍊呢啲啊，畫3條得，畫2條都得，畫完箭嘴，跟住點啊？唔完喎，仲要畫埋個 image 呢一度，畫翻個箭嘴，或者成個 I 都得㗎啦。咁啊，完咗呢個任務啦。咁跟住呢個時候，我好老實啊，點肯定自己畫得啱？我真心唔好嘥咗自己嘅背，畫完唔好就完，都提一提自己。呢一個係大過 F， 細過 EF， 喺 EF 同 F 中間。喺 EF 同 F 中間係咩特性？係真嘅像、倒轉嘅像、放大嘅像。我而家睇翻我畫出嚟啱唔啱啊？啱喎。真嘅像，倒轉嘅像，放大啊嘛，咁我就肯定我啱啦，我就可以做下一題啦。明唔明我講咩？即係你畫完圖都唔好揦嘢，即刻做下一題。你都記翻，你用你背嗰個記一記 ，check 一 check， 啱唔啱？呢一個畫咗俾你咯喎，呢個佢考你咩啊？畫咗個 image 俾你，要你畫翻個圖出嚟。呢個係 Convex，O 唔 OK？要你畫翻，咁好易畫啫。記住啊，點畫啊？我哋理應直嘅，你係應該要穿個 F 啊嘛。係咪要穿個 F？ 但係我都唔知 F 喺邊，但係我知道畫完最尾係要到呢度，咁所以即係呢一條線，呢度連呢度，呢度虛，去到塊鏡變實，拉落去就得。即係呢一個咧，掂到呢度，佢向下噶嘛，因為佢 convex 特後。佢會穿個 F 嘅，咁我唔知 F 喺邊，但係我知個影喺邊，拉翻條直線，所以我已經知道咗呢度就係 F。哇！你巴士司機走咗，你取代佢地位？走咗啦。見唔見到？就會穿個 F。咁呢度好易畫啦。跟住呢度咧，繼續教啦。呢度佢得個頂啊嘛。嗱，我呢度教樣嘢，記住啦。頂就要去翻頂，得唔得？第一條線我哋完成啦，第一條線最關鍵嘅。到第二條線，你會發覺咧，佢就冇邏輯嘅，唔係我哋之前學嗰啲啦，係咪？佢哋又唔係穿個 O， 又唔係穿個 F， 咁呢啲點算咧？就唔使理嘅，頂就翻頂。咁所以咧，你就喺呢度掂到呢度啊嘛，翻個頂呢度，呢度拉，跟住照係虛，呢度照實，啱噶啦。記住畫箭嘴啊！虛嗰啲就唔使畫箭嘴嘅，虛線唔使畫箭嘴嘅。咁我哋睇翻係合理噶嘛，佢放大噶嘛。到第3條留意啦，呢條陰嚟嘅。第3條線係嘅箭嘴底喎。所以你係要翻去個 I 底嘅，唔係畫翻上去。明我講咩？即係呢一度係呢一度。
明唔明我意思？即係佢呢題嘅音係你問我啊，呢題梗係難過呢個啦，難過上面呢個啦。咁佢難嘅位係咩咧？就係記住頂撞到塊鏡，佢嘅 image 佢係頂嚟噶嘛，係咪？頂撞到塊鏡出翻去頂，但係喺個底咧撞到塊鏡咧係出翻去底嘅，明唔明我講乜？識啊嘛？你個選修個表交咗未啊？好啦，呢度又要啦，即刻揀低 comments， 係自己嘅 comments， 突頭，冇理啦。喂，好啦，我哋繼續。唔係啊，我會啦，得啦，你呢間落堂講啲俾我教。好啦，呢一度長係9厘米 ，F。咁我哋要畫個喎，咁我哋望翻呢度本身20啊嘛，咁的而且確5、4中20，一個小格係1厘米，咁所以咧一個小格1厘米可以畫翻啦。9呢度 F， 9呢度 F， 好啦，跟住佢話喎喺呢個圖畫2個光線去表示。佢嗰啲影咁得啦，咁唔係影個像啊，表姐像咁得啦，即係照畫啦。咁又係嗰句啦，我哋 check 下張貝文呢一個係屬於我背嗰6個情況邊一個情況記唔記得 ？Very good， 大過 EF 係咪？因為佢 F 係9嘛，EF 係18嘛，佢而家20就係大過18，廢話啦嚇。咁即係大過 EF， 大過 EF 係咩啊？大過 EF 係真嘅，倒轉嘅，真嘅喺呢邊啱啦，倒轉嘅縮小嘅，你一睇佢係細啲噶嘛。呢度20啊嘛，呢度係720喎，佢細啲，咁我冇畫錯啦，明唔明我講咩？我 check 到我自己冇畫錯，係縮細嘅呢度。呢個像有咩特性？寫翻啦，我背咗個嘢啦，真嘅。你哋咪叫倒轉啊？你中文我真係唔知啊，係咪叫倒轉啊？倒立啊 ，sorry， 倒立，真係真啊，就真一個字係嘛？真咩？真實，真實啊嘛？簡體啊你嚇？哦，實像 ，OK， 好。跟住另外係縮小嘅。好啦，呢一題你哋應該全世界識答咯喎，咁我用中文翻譯一次。如果聽清楚，如果我塊鏡搬遠啲 from the object， 即係同個實物距離越嚟越遠，塊鏡啊，同個實物距離越嚟越遠，請問得出個 image係會變得大咗、細咗定一樣冇變化？得出個像啊，係大咗、細咗定冇變化？越搬越遠喎，塊鏡同個實物越搬越遠喎，越嚟越細啦。Very good， 點解啊？就係呢個啫嘛。我哋而家處喺呢度啊嘛，大過 EF。越嚟越遠，即係無限遠啦，就進入到無限遠啦。進入無限遠就係更細，得唔得？所以係 very good 啦。Smaller than
更細咯，更少得㗎。咁原因點解啊？因為個像由大過 2F 變為無限遠咯，得唔得？咁所以越嚟越細。所以呢啲唔使畫圖㗎，就係背咗嗰6個，係咪？連埋 concave 7個，你就係背嗰7個特性就玩完㗎啦，就玩晒㗎啦啲嘢，好易做嘅啫。啊，冇難度嘅，我坦白啊，我係覺得鏡係易過熱好多嘅，熱嗰啲反而你再有時個腦要喐下，呢啲好易，呢啲搬字過紙嘅啫。好啦，我想問下劉永睿同學點解咁陰功要落2個氣畫直線咧？間尺爛咗。即係啦，你。好啦，以下又嚟啦，我哋做，我覺得幾好啊，聖心呢份嘢 OK， 咁啊大家做多幾題，你呢啲就係要做嘅，做多幾題實題就得㗎啦。使唔使自己做啊？你哋自己做咗先，我唔教。哦，係我講一次啊。題目第54頁第3題，一件實物距離塊鏡10厘米，跟住就被觀察，以下咁樣被觀察啦。個 F 係20厘米。A 題聽到㗎嘛？啊，思琪 A 題畫返啲線咯，得唔得？兼且用 I 去標示嗰個像，用 I 去標示個像。B 題揾個放大率，我講過啦，放大率係點計？虛嘅除以個像除以實物就得㗎啦，用個距離或者高度都得嘅，用個圖得唔得？冇啊，就寫個放大率啦，直接計得㗎啦，你直接。我唔知你哋係寫 I 㗎，應該都係寫 I 㗎，你哋係咪？要寫㗎，其實如果你哋有冇寫 O 啊？唔緊要啦，你寫 I 啦，好嘛？試下寫 I。跟住呢度啦 ，C 聽住咯喎，我呢塊鏡改用，聽住啊，我講埋啊，冇咩啊，改用其他凸透鏡，但係更長嘅 F， 即係個 F 係更長。請問個像嘅 size 有咩變化？講完。好啦，呢度我首先要度位。佢話個 O 距離呢度係10啊嘛，佢俾呢個 tips 你啊嘛，係咪？可唔可以聽我講啊？唔該。俾個 tips 你啊嘛，呢度係10啊嘛，咁咧一細格係每一格係1，每一細格1。跟住而家佢 F 係20，咁即係呢度 F 喺呢度 ，F 喺呢度，跟住即刻畫。咁跟住即係個 image 喺呢度匯聚翻，就係咁咯。咁你呢個我哋自己背翻啊嘛，啱喎。點解啊？細個 F 啊嘛，個實物細個 F， 實物細個 F 就係個像係虛嘅喺呢邊，虛嘅，直立嘅，放大嘅。咁我已經證明咗我係畫啱啦，係咪？個像係虛嘅、直立嘅、放大嘅。
好啦，計個放大率，咁點計咧？用距離得㗎啦。距離係呢度係20，除以實嗰個距離，實嗰個距離係10，呢個叫 v 除 u 等於2，計完㗎啦。呢度啊 v 除 u， 你可以用個高度除又得，用個距離除都得。我啱啱用高度除，所以 v 除 u。sorry， 距離除，所以 v 除 u。如果高度就係 h1 除 h0，hi 所以 hi 除 ho，hi 除 ho。如果我換一個 f 大啲嘅，個 f 大啲嘅，請問個像會點？留意咯喎！嗱，我哋個腦要諗下喎，大家個腦要豬腦，唔好唔喐啊！我哋而家屬於呢度嘛，係咪？嗱，我就咁樣問，好簡單。張貝文，我相信你答到我，因為你會穩陣啲，我唔想嘥時間，已經55分。聽我講好快。本身喺 F 就係睇唔到嘅，睇唔到 image 嘅，越嚟越近啦，近到 F 以下以內就變放大喎。我想問張貝文，即係話越嚟越近係放得越大啊，定越嚟越縮細？越嚟越大啊嘛，放得越嚟越近係放越大啊嘛，係咪？好啦，而家我換一塊鏡，個 F 變長咗，即係呢個 F 咧變大咗，即係 F 變大咗。你覺得個實物係等於越嚟越近定越嚟越遠？佢 F 大咗喎，越嚟越遠，越嚟越遠，咁即係個物品係縮細咗定放大咗？縮細，應該係縮細咗㗎，唔好意思啊。呢度，我當呢題變咗個 F 喺呢度，咁你係會你會變咗呢度，短咗，縮細咗。換個長啲嘅 F 啊嘛，換個長啲嘅 F 啊塊鏡，咁跟住我個 F 喺呢度啦嘛，換長咗啊嘛，縮細咯。得唔得？算啦，聽日繼續物理咯。聽日繼續物理，你搞完。呢題答案係 convex， 點解啊？啱，點解啊？唔係睇倒轉喎，咁你就錯啦。嗱，點解咧？留意啦，
我哋雖然唔知個實物擺喺邊，但係我哋透過呢個文字或者透過 common sense 就知道實物啊。嗱，而家個像喺呢度嘛，實物應該係呢度定呢度㗎？實物應該擺呢邊邊得咩？嗱，有個人喎，有個人望緊喎。你覺得個實物係擺呢度啊，定係擺呢度啊？用個腦諗下。嗱，我企喺呢度望，我個實物喺個 lens 前面定係個 lens 後邊啊？後邊㗎嘛，係咪？你諗下，嗰塊凸透鏡、凹透鏡我擺喺度，實物我擺呢度，有咩用啊？冇用㗎嘛，我哋要經過塊鏡望啊嘛，所以個實物一定喺呢邊。實物一定喺呢邊，咁即係呢個像係 real 真嘅定虛嘅 virtual？ 真定虛㗎？擺呢邊嘅話，真。虛係擺埋一邊先係虛㗎嘛，真係兩邊㗎嘛，所以佢嘅呢個像係一定係真嘅。咁我哋留意啦 concave 有冇真像啊 ？concave 全部係虛像。佢嘅實物同埋個image 都係擺埋一邊嘅，所以呢個答案係咩啊 ？convex 只可以係 convex， 明唔明白？明唔明我意思？只係 convex。因為 explain 係咩啊？因為 the image and other sides of the lens with the object. Therefore, the image is real. Only the convex lens could make a real image。明白？咁你中文點寫啊？凸透鏡，因為像和實體分別在鏡的兩側，因此個像係真像，而真像只能咩啊？只能係凸透鏡才能產生真像，明唔明白？凸透鏡才能產生真像，我冇講錯㗎嘛？張貝文 concave 凹透鏡有邊三個特性啊？個像係啦，虛嘅、直立嘅、縮細嘅 ，OK， 所以只有係 convex。好啦，我哋下一題啦。第二條題目，而家俾咗你 object 係距離嘅 lens 42厘米，咁即係邊度啊？其實呢個唔使畫圖都得㗎啦嚇，42厘米。請問放大率係幾多？放大率係幾多？講過啦。係個虛個像除以實物啊嘛，像除以實物啊嘛，像除以實物，咁個像距離幾多啊？10米一大格，呢度10厘米一大格，10、20、30，所以係30除以42，實係42嘛？可唔可以咁計數機？我撳唔到。哦，5 over 7係咪？係啦，或者小數都得，小數幾多？0.71，兩個都得嘅，兩個都得。明唔明？跟到嘛？
呢個係個像啊，像除以實物啊 object 得唔得？自己記住啊，所有放大率都係像除 object。我再講多次，用距離除又得，用高度除又得，得唔得？跟住咧就話要你畫啦。咁點畫咧？首先42厘米啊嘛，咁數啦。一大格係10，即係一細格幾多啊？彭同學，一大格係10，一細格係2，即係42啊。1、2、3、4呢度42。好啦，又嚟問題咯喎，張貝文靠你啦。喂，個問㗎啦。好啦，我想問你，你答得好好嘛？咪認真嘅啫。convex 凸透鏡，咩情況下先會有真嘅像？係啦，比 F 長係嘛？啱，比 F 更長，咁佢就會係真嘅像。好啦，第二，佢如果我第二個問題想問你，逢親真嘅像產生嗰個係倒立定係直㗎？倒轉定直㗎？個 image 係倒轉㗎嘛？得唔得？倒轉㗎嘛？記得㗎嘛？逢親真嘅像一定係倒轉，所以個 O 咧應該向呢邊發展嘅，向呢邊發展。咁我哋要數翻啦，呢度你諗落，你要畫得好清楚嘅喎。佢係20，根據5除7。嗱，我知郭同學可能上堂冇聽，但係你呢個係一個 common sense 問題，你試下答我啊。而家話呢邊係5啊嘛，個比例呢邊係5，呢邊係7啊嘛。郭同學，如果呢度高20，呢度應該高幾多？嗱，呢邊係5比例啊，呢邊係5，呢邊係7，我哋計咗啦，係咪？呢邊5，呢邊7。請問你，如果而家呢度係高5呢邊呢個係高20，7呢邊應該高幾多？唔明我講咩？明我講乜㗎嘛？嗱，個數好簡單，而家個比例係咁樣啊嘛。Very good， 28，因為呢邊 V 係我知道呢邊係20啊嘛。咁呢邊係幾多？5、4中20，7、4、28。咁所以我呢度咧係28喎，我要數翻喎，10、20、28，即係呢度。咁即係見唔見到？因為你個高度都要按比例增加噶嘛，距離係嘛長咗大嘅，咁呢邊都係增加嘅。OK， 好啦，我而家咁樣教聽得明㗎嘛，係咪啊？跟到㗎嘛，會識㗎嘛，唔好齋抄啊！你要知道啲步驟點嚟㗎。好，請你畫適合嘅光線，去揾返個 F 喺邊？點畫啊，彭同學？我而家做到咁咯，點樣畫去揾到個 F 啊？好簡單啊！由個 O 連去，跟住咧再連去個 I。
咁樣揾應該唔係啊，應該係水平線先。你連個 C 冇意思嘅，係啦，應該水平線。唔係嗱，我咁講，明我講咩？你梗係水平線先啦，個 C 有用嘅，我知，但係咧咁樣話係最準嘅。點解咧？你畫個 C 點揾到個 F 啊？你穿過 C 會穿過 F 嘅咩？唔會穿過 F 㗎，所以你都揾唔到個 F 㗎。幾時先會穿過 F 啊？當佢先穿個 F， 就會變穿咗個 lens 之後咧，穿個 F， 穿咗個 lens 咧，就變咗平行線啦 ，parallel。一係就先 parallel， 穿過個 lens 咧，就會再穿過個 F 啊嘛。明唔明我講咩？明我講乜㗎嘛？你諗啦，我而家畫啊，你而家畫 C，F 係咩 ？F 係咩？冇啊，冇 F 啊。你要一定要呢度畫咗個平行線先，跟住咧再畫呢度。唔係啊，你畫個 C 有咩用啫？對於揾 F， 你留意我而家題目啊，我唔係話你錯，我唔好話唔係話你錯，你係多咗呢個冇用，咩意思？聽住，我哋點解平時要你畫埋個 C 畫埋呢個啊？係我唔知個 image 喺邊啊嘛。我唔知 image 喺邊，我要揾兩條線，佢嘅交匯點，我先知個 image 喺邊啊嘛。咁分別係邊兩條線啊？一個係穿過，唔係你一定畫呢個先咯。我意思係，我畫咗打斜呢條線喎。係啦，你揾咗打斜呢條線咯，一定要揾咗呢條線咯。其實都得嗱，有兩條個方法去做，第一條係呢個。總之唔係 C 先咯，我老實係呢個先，咁我就揾到喺呢度啦嘛，個 F 喺呢度咯。另外一個係點話？冇墨嘅喂。另一個係呢個，兩個方法，但係坦白唔係用 C。當然啦，你會話我畫埋個 C 會唔會扣分？我唔知咯，我真係唔知，因為 C 冇幫助啊嘛，我唔知佢嗰份卷會點改啊 ，marking scheme， 我真心唔知會唔會扣分。哦，畫多唔會扣，咁唔扣啦，恭喜你，好啦。哦，合理就得啦，係嘛？合理，有道理，得唔得？畫呢兩條線都得嘅。好啦，跟住就揾個 F， 咁我揾到啦，我揾到 F 啦，兩邊都揾到啦。咁最標準應該黑色啊，因為佢係呢個啊嘛，佢冇一點個 F 啊嘛，咁所以應該用黑色呢個最標準。好啦，呢度話請問個 image 會受到咩影響？如果有以下嘅動作，分別地，第一個動作，個實物向個 lens 移動，慢慢地移，即係個實物慢慢咁樣移。咁背咗㗎啦嘛，我哋。楊同學，你咪乜都唔記得㗎啦，我唔可以問你嘢。
咁會有咩反應啊？而家越嚟越近喎，放大咗。OK 喎，真係喎 ，very good， 放大咗，啱啦。醒目啦，越嚟越近越放大啊嘛，係嘛？去到 F 就蒙咗啦嘛，冇咗啦嘛，跟住再穿個 F 就真正放大啦。但係佢係放大啲啫。或者標準答案可能呢個啦 ，become larger 應該呢個會好啲。我都驚佢誤解，以為真係放大啦，係咪㗎？你係咪五星星啊？係咪五星星啊？所以咪唔係五星星？點寫都得，你黐線咁都講得出，好啦。合理都得。第二咁係嘅，理科會好啲嘅。好，第二有半塊 lens 被黑色嘅紙冚住咗。喂，我唔知喎，會點㗎？點？冇錯啦，因為個光線，我哋行呢度，我當冚下邊，咁條光線咪咁樣啦，都會見到個像嘅，冇影響嘅，明唔明白？咁啊 C 都咪落嚟咯，都睇到嘅，冚上邊咪行下邊咯，係啦，冇影響嘅喎，所以係 no change。記住啊，冚半塊啊！你唔好同我講話冚晒成塊 lens 冇影響，冚晒成塊 lens 就乜都睇唔到噶啦。試下做 MC 先啦，唔好意思啊。唔係，我明啊，我會再做咗呢啲題先，做咗 MC 先。但係唔緊要，我應該會教翻。我想有心機聽啲啊嘛。好啦，以下呢啲送分題啊。好啦，不如咁啦，一齊做啦。我唔想齋我做，而家俾2分鐘你做一題，我即刻翻譯啊。以下嘅陳述句，關於像由凸透鏡，聽緊我講啊嘛，由凸透鏡組成嘅像，以下邊個係正確嘅？第一，如果個像係虛嘅，佢一定係直立嘅。第二，如果個像係實像，佢可能係直立或者可能係倒轉嘅。如果個像係真嘅、實嘅，佢可能放大，亦都可能縮細。邊個啱？邊個啱啊？快手啦，咁簡單。要答啊！我俾2分鐘，好。5、4、3、2，好啦 ，OK， 鄭同學2分鐘已經過咗啦。請問你嘅答案係？唔記得晒？琴日咪學咗啦咩？冇背係啊？嚇 ？B。郭同學聽住呢度講啊！琴日有講呢度，我知你冇聽，唔緊要。凸透鏡記住，凸透鏡個像，郭同學以下要背嘅。我哋總共有6個可能性。個6個可能性係咩？就係 object 嘅位置。object 喺邊？得唔得？你知唔知咩叫 F 咩叫 2F 啊？知㗎嘛？郭同學，知咩叫 F 咩叫 2F 啊 ？F 咧係個鏡嗰個焦距啊，即係嗰塊鏡，佢有個對焦嘅位叫焦距。總之我哋前面畫呢啲 F 就叫焦距，得唔得？畫線一定要穿個焦距嘅 ，O 唔 OK？好啦，如果個 F 我當下亂噏啊，如果 F 係10厘米，2F 係幾厘米啊？40咯，乘2啫。明唔明我講咩？
就好似呢度 F 係10，而 F 就呢個位咯，20。呢個 F 係10，而 F 就呢個位啦，就係20。明唔明我講咩？明唔明我講咩 ？OK， 好啦，當個實物係無限遠嘅，擺喺無限遠，唔知幾遠。佢個像有咩特性？彭同學背咗㗎啦嘛，仲要睇。虛咯，攞本嘢嚟，攞嚟。當無限遠，記住係真嘅，背翻俾我，彭同學係真嘅咗咩？嚇？倒轉定直立？倒轉，跟住咧縮細，得唔得？各同學要記㗎，呢啲要背㗎。第二個係乜嘢啊？當個實物擺喺 2F 之後，大過 2F， 俾個2倍焦距仲遠，明唔明我講咩？俾2倍焦距仲遠，擺呢個時候個像係點？可唔可以順序啊？一樣啊，仲要諗。如果啱啱好 EF 係咩啊？唔係 F 先係冇 ，EF 係咩啊？一樣大，留意啊！呢個縮細係最縮細嘅，佢咁樣拉落嚟咧已經係大啲㗎啦，知唔知？即係如果佢咁樣拉近啲，已經係變大啲，但係都係縮細嘅，明唔明我講咩？縮到冇咁細啫，最細係擺最遠，拉近啲、放大啲，但係都係縮細。去到 2F 咧一樣大。咁如果喺 F 同 2F 中間咧，係咩啊？彭同學都係真嘅，都係倒轉嘅，但係放大嘅。背返好冇啊？琴日先教完，有冇搞錯啊？琴日先教啦。我琴日冇教，你夠膽講？你真係黐咗線啦你！跟住咧，下一個係咩啊？啱啱好係 F。佢係寫假嘅。聽唔到？佢呢本嘢係話寫假嘅，如果係啱啱 F 嘅話，唔係話。唔係，我解釋俾你聽，佢係有嘅。但係其實佢係 low image 㗎，呢個先係關鍵。其實睇唔到啊，睇唔到。點解睇唔到？因為佢平行線落嚟咯。如果細過 F 咧，假嘅，直立嘅，放大嘅。嗱，我咧解答彭同學一個疑問，我知佢係一個疑問，我 feel 到嘅。佢係成日問我咩叫真，咩叫假。我而家用兩個方式答你，一個係以圖表達。咩叫假？假嘅定義係當 object 喺一邊 ，image
個像喺另一邊，呢、個叫真。兩邊嘅叫真。假虛假嘅虛嘅係咩咧？虛嘅係實物喺一邊，個像都係同一面，呢、個叫做虛。好啦，另外咩叫真咩叫假？就係、你拎張，可唔可以咁講？即係你試下拎張紙投射到出嚟嘅。我而家講真實情況，你攞張紙投射到出嚟嘅，呢個叫真；投射唔到嘅叫虛。所以佢可以 MC 問你嘅，即係而家有個像，我而家拎張紙擺喺度，投射唔到嘢喎。咁請問呢個像係真定虛㗎？投射唔到就虛，投射到就真，明唔明白？咁所以我可以好簡單講，如果而家攞張紙，我攞張紙擺喺度，投射到嘢嘅喎，投射到嘢嘅喎。請問呢個係 convex 定 concave 啊？convex 啊 ，convex 啊，因為 convex 先有機會真啊嘛 ，concave 一定係虛像嘛，明唔明？解唔解答到？咩啊？啊，終於冇問題啦！佢意思好啦，背咗啦嘛，係嘛？背咗啦嘛。咁 concave 咧 ，concave 個像係點㗎？凹透鏡個像係點㗎？楊同學，真定虛㗎？唔記得晒。虛嘅，直立嘅，放大啊嘛，縮細。凹頭嘅係縮細啊嘛。縮細得啦，你咁講更加有信心。縮細，好啦，咁而家呢條問題咯喎 ，convex 邊個係真㗎？呢三個邊個係正確㗎？倒轉嘅一定係唔係虛嘅？一定係直立嘅，啱啊！虛嘅一定係直立㗎嘛？真嘅可能直立，可能倒轉，唔係啊。一定倒轉，真嘅可以放大，可以縮細，啱啊！所以答案係咩啊 ？B， 啱啊！你哋黐線嘅，背咗去冷睇本嘢，睇乜嘢而家背咗？講咗啦咪，琴日咪教咗點背咯，咪嚇？咦係喎，我要俾翻你。錯，你答到 C。你睇佢嗰本。我要你背。咩啊？之後嗰啲點做？下一條。喂，等陣先，呢個係咪我而家要攞時間要你哋背翻俾我先啊？不如咁啦，而家我俾5分鐘你哋，跟住攞紙背翻俾我。背翻俾我，全部。你哋唔使背 concave。而家我俾5分鐘你哋背呢個表。我哋自己寫埋左邊嗰個。左邊嗰個梗係要啦，用你方法寫咯。總之無限大、無限遠，大過 2F 咩啊？其實我都唔明點解喺我咪講過好易啫嘛。總之呢個係條界線，我背好易背嘅啫。F 係嗰條界線，一定係虛噶嘛，一定直立噶嘛，一定放大噶嘛。跟住 EF 係放大縮細嘅界線，EF 咧就一樣大嘅。跟住以下全部放大噶啦，越近越放大嘅，越遠越縮細嘅，就係咁咯。
即係呢前兩個係用 F 做界線，放大縮細係攞以 F 做界線。好。聽唔到呢個？呢個係話嗰個實物擺喺邊嘅意思咯。簡單。跟住做第二題。呢兩個寫一張邊。做第二題，快啲！凸透鏡個 F 係，喂，聽下好嘛？凸透鏡嘅 F 係20，得唔得？個 F 係20，而距離嘅實物 F， 距離嘅實物 F 係35厘米。35厘米。而家呢個有個 tips 啊，睇住啦。個像係可以俾個 screen 俾張紙睇到嘅喎。頭先我講咗啦，睇到係代表咩？記得㗎嘛？俾張紙睇到嘅喎。請問以下係邊一個最佳嘅顯示個 image 係點嘅咧？哇！呢個好簡單啊，真係哇白痴。好。答案係睇到嘅喎，所以答案係咩啊？弱智都識啦。嚴同學 C，very good。點解？因為佢呢度係俾個 tips 你，佢係睇到啊嘛，所以只會係 view， 只會係真像。真像嘅話，嗱第二個 tips 係咩啊？20厘米，嗱個 F 係20厘米，但係佢大過20厘米喎，但係又未到兩個 F 喎，即係佢係喺呢個狀態。sorry 啊，寫錯，唔好意思，大細寫錯，即係咁樣。咦，你錯喎，你係應該呢個喎，倒轉放大喎，所以呢個應該係咩啊？倒轉，但係放大，應該係 A， 倒轉放大，所以背呢個表嘅用處就喺呢度啦。因為佢係 F 係20啊嘛，但係佢話距離35啊嘛，咁又未距離超過，又未距離到40， 2F 係40啊嘛，咁即係佢細過 2F 大過 F， 細過 2F 大過 F， 即係背呢個咯，真像細過 2F 大過 F， 所以係倒轉放大，跟唔跟到？倒轉放大就係用翻個表嘅啫，得唔得？睇得明啊？下一題，而家有個實物擺喺凸透鏡前面，有個真嘅像，個放大率係1.5。我想問郭同學，放大率1.5即係放大定縮細啊？放大率1.5即係放大定縮細啊？放大，放大啊！大過1就放大㗎啦嘛。放大率1咪冇大冇細咯。放大率如果係1，即係相同 size， 冇大冇細，得唔得？細過1就係縮細，大過1就係放大，得唔得？所以我而家睇到呢度係放大嘅。object 擺喺呢度，好啦，所以你見到喎，真嘅像，
放大嘅。請問佢嘅 F 係幾大？真嘅像放大。請問佢 F 係幾大？呢度距離幾多？5，呢度係10。請問佢係幾大？好簡單啊！呢個請問佢 F 係幾大？嚇？個實物擺喺個凸透鏡前面，有一個真嘅像產生，而佢個放大率係1.5。請問佢個 F 嘅焦距，個鏡嘅焦距係幾多？個 F 係幾大？幾長？嚇？呢個係實物。佢寫咗啦嘛，實物啊嘛，好似下圖咁表示啊嘛。我俾個 tips 啊，呢個要畫圖啊，因為你理應咧，如果你淨係咁樣睇咧，佢有2個答案有可能嘅，有冇留意啊？如果畫得衰，答案係咩啊？我畫埋咯 ，boy 啊！嗱，留意啊，點解佢有2個答案？佢係真嘅，佢係放大嘅。
咁所以只有一個可能性，邊個可能性？佢係處於 F 同 2F 中間。咁你諗啦，如果4F 等於4， 2F 等於8，都係細過10喎。咁呢個唔會啦，係咪？因為佢已經係10啊嘛，佢 2F 係8啫喎，所以呢條係冇可能嘅。呢個咧 F 已經30啦，佢先得10，呢個都冇可能。呢個咧有機會喎，佢10啊嘛，6嘅2倍係12，喂喺6同12之間，8啊嘛，8嘅2倍係16，喺8同16中間咯。所以呢個時候就要畫圖啦，跟我嘛。咁點畫啊？講咗啦，個放大率係1.5倍，1.5倍10，咁即係呢度15咯。呢度一大格，即係1格半咯。咦，我畫得衰啊！1格半應該到呢度。所以係呢度啦，呢個位，呢度。咁一大格5啊嘛，一大格係5啊嘛。咁即係入邊每一細格0.5啊嘛，加2格細格6咯，呢度係明唔明白？所以係6。跟紅色嗰條啊，唔好意思啊，畫得衰啊。因為佢一定係倒轉噶嘛。跟到嘛？係啦，同埋用條色計都得 ，very good。用呢條色，一除咩啊？一除 U 加1 over V 等於1 over F， 有呢條色嘅。U 係實物嘅距離，有噶嘛？你冇呢條色啊？呢個係實物嘅距離。咁樣計，佢哋冇呢條色㗎。我再講一次要記啊 ，U 係實物啊 ，V 係個像，跟住有呢條色 ，F 係個焦距。有冇呢條色啊？你哋細把刀？冇。定唔知？冇學啊？唔緊要，佢呢條佢都俾你畫圖啦已經。OK， 畫圖都畫到。F 係焦距，就係我哋背呢個就係背呢個，記唔記得？背呢啲嘢個焦距 ，F 就係焦距。有一個細嘅燈，5厘米高，擺喺個間尺度，0厘米呢個地方。有一個凸透嘅擺喺你留意下，擺喺個間尺嘅一個位置 ，not show in the figure， 唔係 exactly 60呢個位啊，唔知㗎。唔知擺喺邊，總之可能擺喺間尺嘅是但一個位，嗰塊鏡凸透鏡，跟住咧就會一個好清晰嘅像，係2.5厘米高嘅。咁好啦，我哋即刻留意啦。2.5厘米即係咩意思啊？即係佢呢個像係縮細嘅，係咪？我哋做題目就係咁做，好似我咁啊。見到任何線索即刻 mark 低。2.5即係縮細，5啊嘛，5變2.5啊嘛，跟住咧就會形成噶啦。喺個 screen 上面，呢個 screen 咧 screen 喺度啦，就係擺60厘米咁遠嘅。好啦，我講過可以喺 screen，可以喺張紙上面形成像，即係呢個係真像定假像？
虛像，真。即係我哋第二個 tips。Screen 嘅 tips 就係真嘅，又真又縮細。咁其實又真又縮細，我哋已經 feel 到係邊啲可能性啦，係咪？咁好啦，跟住佢就話：請問個鏡擺喺邊？嗰塊鏡擺喺邊？好啦，又真又縮細，又睇到，咁即係咩意思啊？真縮細，咁即係只有咩可能性啊？無限大啦。大過 2F 啦，仲有冇其他可能性？嚴同學仲有冇其他可能性啊？擺 2F 嘅 size 係點㗎？放大定縮細啊？擺 2F 啊嘅 size 係咩？你背完啊？擺 2F 嘅 size 係咩啊？擺 2F 嘅 size 係縮細，擺 2F 嘅 size 係乜嘢啊？一樣大啊！細過 2F 就放大嘛，所以你縮細 convex lens 縮細又真，其實縮細就得㗎啦。只有兩個可能性，就係呢兩個。得唔得？咁好啦，而家請問嗰塊鏡擺邊？塊鏡擺邊啊 ？Hello， 塊鏡擺喺邊 ？Hello， 塊鏡擺喺邊？塊鏡，我俾個 tips 用呢條色得㗎啦。塊鏡擺喺邊？唔好講咩啊！好嗱，好簡單，呢度已經俾你 tips 60厘米係咩？唉，我教你做啦，真係你哋都發晒夢咁樣。60，喂，用呢3個英文字母話俾你聽，60係乜嘢啊？咩加咩係60啊？咩加咩係60啊 ？U 加 V 係60啊嘛，有塊鏡喺度啊嘛 ，U 加 V 係60啊嘛，係咪先？你明我講咩嘅話？係咪真係明啊？明啊！第二個 V 係 U 嘅一半啊嘛，呢度講噶嘛，2.5啊嘛，5啊嘛，縮咗一半啊嘛，像係實物嘅一半啊嘛，邊個？40 cm 唔係上面咯，即係話而家嗰塊鏡唔知喺邊咯，喺呢度嘅唔知邊度。Screen 咯，screen 係即係一塊膜咯，一個 screen 係點啊？一螢幕咯，一螢幕咯。佢都喺度 screen 緊咩？螢幕。哦，係咩？螢幕係呢個咩？火？呢個都得，呢個都得。蟲係光咁解嘛？蟲，而家教物理查中文啊嘛。跟住。
V 等於20啊嘛。咁所以真係點啊？即係 V 係20啊嘛，即係喺呢度咯。仲未睇得明啊？佢縮細一半啊嘛，係咪縮細一半啊？咁而家呢度40，縮細一半係幾多啊？一半係幾多啊？20咯，跟住咪投射咗喺呢度咯，個 image 喺呢度咯。張貝文明唔明我講咩？唔係認真你明㗎嘛？定係唔明㗎？嗱，我再講多次啊，不如我知呢題係好難，對於你嚟講，你聖心嘅題目啊嘛，威啊嘛，打爆啊嘛，係咁。嗱，我呢度再講一次，我圈咗答案先啦。嗱，呢度我哋再睇一次題目，有個好細嘅燈，5厘米高，聽清楚啊！5厘米高喺呢度。跟住咧，佢擺咗個凸透鏡喺某個地方，唔知喺邊。跟住一個影像產生咗啦，好清晰嘅影像產生咗，產生喺邊？2.5厘米高啫喎，實物5厘米高。個像咧2.5厘米高，產生咗喺邊啊？產生咗喺呢個你哋話火我話蟲嗰個熒幕嗰度。咁好啦，咁即係熒幕呢個位係乜嘢啊？用我哋傳統嘅圖畫，其實呢個咪就係個 image 個位咯。image 個位喺呢度咯，喺60呢個位，係咪？佢投射到喺度啦嘛，清晰噶嘛。哇，好敷衍啊啲點頭。好啦，跟住。而佢呢個係擺喺60厘米，唔聽啊，我解。好啦，而家問你個 lens 擺喺邊？塊 lens 擺喺邊？我哋而家得到啲咩？得到啲乜嘢嘅資訊啊？實物係5高。像係2.5高，所以個放大率係0.5，佢係縮細嘅，啱嗎？跟住喺個熒光幕度見到係真嘅，又縮細。好啦，跟住咁我就要計。究竟呢一個喺邊？係咪？咁其實你問我使唔使呢條色咧？最好用呢條。呢條色係咩啊？1除 U 加1除 V， 其實都唔使呢條，都唔需要。嗱，你點計咧？就係用呢個。咩意思咧？我知 U 實物加像個距離係60啊嘛，係咪？實物喺呢度啊嘛，我實物喺呢度，個像喺呢度，成個距離係咪60啊？啱唔啱啊？呢個塊鏡唔知係邊噶嘛，我唔需要理噶嘛，呢刻唔知係邊噶嘛，咁咪就係個實物嘅距離同像嘅距離加埋係60，而我又知道像係實物嘅一半，係咪？咁即係 U 等於2V 啦。2V 加 V 3V，3V 等於60，V 等於20咯。V 係咩啊？像個距離啊嘛，咁即係呢度20係像個距離咯，呢度係實物。乘2倍啊嘛，40厘米咪實物嘅距離咯，咁咪揾到40。